終於可以去首爾啦！呢度簡直就係充滿住女仔最中意嘅化妝、美容、美食，仲有好靚嘅櫻花添啊！今次去咗7日啊，前半 part 呢就係同 Ida 同埋 Sylvia， 後半 part 就係同我自己嘅中學同學去嘅，非常滿足啊！嚟到韓國啦，已經事隔咗可能5-6年冇嚟過，好興奮啊！我哋而家第一步搭巴士去酒店先，個巴士呢只係1個鐘就到酒店啦。我哋成功搭巴士到達。哇！我哋間房隔離就係 lounge 咯。哇，好 OK 喎，比想象中更加正喎。有3張床。然後有大 sofa 同埋好開揚嘅景色，樓下就已經係超市啦、餐廳啦、地鐵站、巴士站。呢個係洗手間，大家望下，係有戴森風筒啊，然後有梳妝台，仲有浴缸，馬桶係分開嘅。人均只係1100蚊包早餐，早餐係鮑魚粥啦、牛骨湯，超正啊！定食咯，包埋 lounge 24小時有嘢食有嘢飲。呢個 lounge 都好靚。然後可以攞嘢飲，仲有紫菜啊，同埋肉乾，之後仲有咖啡，中意飲啤酒嘅朋友就可以試下。哇！我哋啲衫係一樣嘅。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最中意嘅仙氣咖啡，佢都係喺民居之中好低調嘅單棟式建築啦，入面係勁仙氣飄飄啦，但係又有華麗水晶燈嘅水泥設計啦。但係轉角咧就有花牆同埋漂浮嘅花花水池咯，非常之衝擊嘅配搭啊！我哋一路行咧就一路揾到呢啲驚喜哇哇聲，好正啊！喺雲大附近嘅咋，好大個啊！點食啊我哋嘅下午茶。係一間咖啡好靚啊 ，Antique Coffee。夜媽媽又再嚟食咖啡啊！你望下幾靚。呢個係 Sylvia 推薦超級好食嘅 croissant，好大嚿 cream 啊，正。去到我哋3個都好中意食嘅豬腳小姐，而家香港都開咗啊，好想快啲去試啊！咁我哋最中意當然係佢滿滿骨膠原嘅豬腳啦，而我哋想嗌嘅嘢真係太多啦，又嗌咗波波飯啦，澱粉質一定唔少得，仲有 tteokbokki 啦，又係澱粉質，好好食啊！雞蛋都係我嘅 favourite， 仲有附送嘅泡菜湯。隔離台嘅姨姨以為我哋會食唔晒啦，係咁望。最後尾我哋係全台清晒，耶！呢間鋪頭買咗好多嘢啊，喺 KK Love 隔離。OY。我哋2個係情侶裝嘅。開心。太白啦！而家12點半，我哋食橋村炸雞。你想食咩口味啊？我唔知，我第一次嚟橋村啫。蜂蜜啊！好啊，食蜂蜜啦咁。分享一件小趣事，我哋嗌啤酒嘅時候仲俾人 check 護照添，唔係我哋，係 Ida 一個人，哈哈哈哈哈！好好味啊個薯條，薯片都好好味啊，加少少奶味嘅雪粉，新鮮炸出嚟嘅薯條。炸雞一定要過咗凌晨12點食先好味㗎，哈哈哈！睇下我哋食得幾開心，塊面都腫埋。終於沖完涼啦，換埋褲就可以瞓啦。Hello Ida。食早餐先。早餐咩嘢勁吸引？鮑魚粥。好 OK 喎，係獨立房㗎。酒店早餐好正啊！出發！我哋而家去聖冰島站，係米芝蓮2星嘅餐廳。哇！開啟遊客模式。
天好靚啊！我哋嚟到啦，呢個就係 Mingles 嘅入口。度有本書介紹韓國出名嘅餐廳，打開就已經係 Mingles。今日嘅午餐 menu，呢個就係佢哋大廚星力廚嘅甜品，用3款韓國著名嘅醬油醃製。白蘆筍湯，佢話個底係有啲咖啡嘅。鮮白盒，同香港嘅口感好唔同，粉粉地、爽爽地，好似 tempura。呢個係韓式嘅 zucchini， 好鮮甜啊！就噴晒出嚟有啲鮮味，但係唔係好濃味。而家我哋就去咗海味店啦，呢個就係陣間用嘅食材。好鮮甜，海鮮鮑魚，呢個湯好暖胃啊！係啊，有薑啊！蔬菜卷，哇，好香嘅豬嘅脂肪味啊！隻肥豬肉喺一個蔬菜卷入面，深藏不露。佢好似壽司嘅感覺，醃咗嘅魚。呢個好靚，佢好似新鮮嘅紫菜包住咗一個魚餅嘅。隻蛋係打咗個結嘅，好有趣。油脂好滿哦，好正。呢邊係雲呢拿雪糕喎，入面有好多雲呢拿字。呢邊就係 cream 啦，上面落咗啲苦椒醬，食落去紅色呢啲係真係辣㗎。仲有 cream 嘅 layer， 好花功夫。呢個係傳統嘅韓國茶，傳説中嘅漢江。啱啱開嘅，新鮮開嘅。期待已久嘅潮牌，我哋嚟啦！有齊晒韓國最流行嘅潮牌，咁就唔使逐間去唔同嘅地方，我就揾啦。哦，呢個屋頂好靚啊 ！New Balance 嘅童裝3個毛航鞋嘅童裝，好可愛啊！勁可愛啊！而家流行嘅 Loafer 鞋都有啊，靚嘅狗兜，呢一個真係好得意嘅。係喎，母女裝狗版。背心仔啊！嚟到著名品牌 Imis， 哇！呢個好襯你啊，黐線！但係我已經有粉紅色心心。你因為幾百萬個啊？係啊，心心袋。呢一個嘅設計好似好可愛啊，有個露台咁。呢兩個袋諗緊買咩色？個個都有手信啊！佢哋好早閂啊，8點閂門啊！好多嘢都未行到。呢一間好好買啊！大家如果嚟呢一個商場，記得要去 North Face 啊，因為佢有
特別嘅拉係 white label，淨係喺韓國先有㗎，推薦推薦。我哋今日去食湯飯，團壽白肉豬肉湯飯。白雪雪嘅雪佢濃度係有一陣奶味，但係又唔係好結嘅豬骨湯。呢個都係必點啊！好 juicy 啊！好 juicy，好腍，好嫩腍。係啊，好食喎！